個老公同個小三一齊住咗差唔多2年，然後我哋竟然將佢搞到張 partner visa， 個小三攞咗 PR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和睦移民律師事務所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移民律師 Johnny。今日主要同大家講翻話，究竟我哋遇過啲乜嘢古靈精怪嘅移民個案，例如乜嘢配偶移民，點解小三可以做擔保到嘅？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！嗱，我哋都遇過唔少嘅古靈精怪移民個案嘅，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呢。之前做過一個非常之古怪，就係個先生其實結咗婚嘅，邊度人就唔講啦。但係先生結咗婚就冇離婚，但係分咗居，咁但係一直係結緊婚嘅過程。然後先生喺澳洲呢，就同個女仔呢就一齊咗，然後仲同居埋。咁佢哋同居咗2年啦，跟住就揾到我哋話：喂 Johnny， 我哋同居咗2年，跟住之後我女朋友佢佢簽證就嚟過期啦，我係 PR， 我可唔可以擔保佢啊？都得嘅，係咯，擔保咯，冇問題啊，咪做咯。覺得話正常 partner visa 啫，係咪？我男朋友擔保女朋友好正常啊。喂，睇下唔對路喎，點解你有結婚證嘅？跟住然後再睇下，點解冇離婚證嘅？跟住問翻個人話：哦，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忘記咗同你講呢。其實我結咗婚㗎，但係我未離婚咯。咁呢個做唔做到啊？咁然後我就覺得話：哦，OK 啦，咁都唔係唔得嘅，因為按翻 partner visa 個法律要求呢，其實佢最關鍵係呢兩個人係咪 to the exclusion of others， 即係話係咪有呢個關係係咪排他性嘅？咁我哋就着手去研究翻啦。咁其實咁你同太太分居咗幾耐啊？有冇通訊來往啊？跟住大家個關係係咪已經再冇咗排他性？即係個先生同個太太係咪已經係分開咗、割裂咗，就係爭張證嘅啫？咁睇翻又好似係喎。然後再睇翻先生同埋個小三呢，其實咁樣講都幾衰嘅，但係的確係。咁先生同個小三個關係註冊問題。即係睇翻話，哦，咁佢哋兩個關係係點啊？即係佢哋一齊住緊，算唔算係有排他性啊？再訪談埋佢身邊嘅一圈 friend， 問埋，喂，佢哋一齊咗咁多年，佢哋有冇小4、小5、小6啊？冇，真係佢哋兩個開開心心一齊住緊，又成日去旅行啊，又一齊食好嘢打卡啊。咁 in fact 睇翻佢太太嗰邊根本就唔喺澳洲，直接outside。咁個太太知唔知呢？就可能係另一回事嚟嘅。即係其實係個先生我話佢已經係感情破裂咗啊，定係冇感情破裂啊？呢個我就唔知啦。但係作為移民律師呢，咁我哋睇翻個法律要求咧，就的確係只要有排他性同埋同居咗超過一段時間呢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話有啲朋友可能即刻話：喂，大佬啊，呢個重婚嚟㗎喎，係咪啊？你2婚3婚啊，係咪？你一個拖4個啊？嗱，喺澳洲政策入邊呢，你結婚呢係只能夠結一個人嘅啫，但係你女朋友可以有無限個嘅。咁而佢哋而家呢個關係比較棘手嘅位係咩呢？就係佢哋之間呢，一齊住緊。第一，冇辦法攞紙結婚 ，obviously， 因為攞咗紙結婚就重婚罪㗎，就坐監。第二，亦都冇辦法註冊到佢哋個同居關係，因為喺澳洲有個叫同居關係註冊制度。呢個制度就係去保障一啲唔想結婚但係已經事實婚姻嘅人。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 de facto relationship 咯，即係話你哋一齊住埋咗2年，咁你同結咗婚冇乜分別啦，係咪？你話男朋友女朋友啫，但係你都結同居緊啦，係咪？一段時間啦，即係嗰種咩？1個禮拜過嚟你 weekend 度瞓2晚，跟住之後有陣時間唔中去過日本住溫泉酒店住1個禮拜啊，呢啲唔計啦嚇，即係一齊住緊重居緊生活嘅，咁都可以喺部分州份呢就註冊登記佢哋係一個同居關係嘅。咁呢個就唔係結婚，但係個法律效力咧都差唔多。但係因為註冊同居關係亦都有一個重大要求，佢入邊呢就有個嘢俾你剔翻，就係話你而家會唔會有另一個 relationship？For example， 你而家係咪結咗婚？呢個第一啦。第二就係你有冇註冊過其他人嘅同居關係而冇終止過？咁呢一樣嘢呢，就係佢會問嘅。當然啦，你有幾多個女朋友佢就唔係好 care 嘅。咁然後呢個棘手嘅問題就係佢個同居關係已經係有12個月，但係佢冇辦法註冊，而佢呢個州係可以註冊嘅。咁所以呢樣嘢呢，我哋就要將佢提供咗更加多嘅資料文件去俾內政部去睇翻，而內政部呢都知道呢個男仔係結咗婚嘅。
然後後邊內政部睇翻話，哦係，咁佢哋個關係的確係真實可靠嘅，係個男仔係結咗婚，但係佢同呢個女仔的確係住緊，有排他性，同埋都係有好多唔同嘅人去佐證呢段係真實關係。後邊內政部真係批咗張簽證出嚟。咁所以有陣時作為移民律師，我哋都見得好多啲疑難雜症棘手個案，因為移民呢樣嘢唔係咁簡單嘅，唔係話我坐喺度即係上網掀下就掀到，而係我哋做律師成本成千幾頁嘅移民法，我哋要由頭到尾不停掀完仲要諗完再睇睇點樣幫你去執行。然後呢一個就我哋和睦其中一個比較古怪，而我又唔知佢有冇我嘅移民個案。唔知你中唔中意聽多啲呢啲咁嘅故仔呢？如果中意嘅，嗱聲撳翻個 subscribe、like 同埋留翻個 comment 喺下邊話俾我哋知咯。和睦移民專注澳洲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。